咁處理我哋嘅遺囑先至最好咧？其實咧遺囑只不過係其中一樣嘢，而呢一樣嘢咧係一個好好嘅指引俾後人咧，知道我大概我想要點。但係呢個咧唔係一個最安全嘅地方嚟。咁你咁點啊？咁其實當然啦，我叫介紹就係有2個 tips 嘅。咁呢個 tips 其中一個 tips 就係一個 joint account。joint account 咧即係話你去銀行開一個戶口，聯名戶口。因為我同我老婆咁聯名戶口啦，係啦。如果有仔女嘅，咁你可以加埋仔女落去，唔得啦。咁你加埋，咁咧但係咧有啲人就會誤解咗一個，如果我加埋我個銀行戶口裏邊有，咁我嘅收入咪要報稅嘅，即係銀行嘅利息要報稅噶嘛。即係加拿大都要，加拿大要報稅，香港唔使啫，但係呢度要報稅噶嘛。咁會唔會就係加咗我仔個名之後，我仔要報稅咧？係咯，我老婆都要報稅咧咁樣。其實唔係嘅，喺 common law 嘅角度嚟，呢個會計師我哋啲 friend 介話俾我哋聽嘅，就有個叫 attribution rules， 即係話咧呢啲錢係屬於邊個嘅？如果例如你同你老豆開咗個 joint account， 其實啲錢咧係你老豆嘅，係咁你老豆就要為咗呢個 income 嘅或者呢個利息咧去報稅，就唔係你去報稅。即係我有個名啫，純粹係純粹有個名嘅。咁當萬一有個人唔喺度嘅時候咧，佢就可以 roll over。咁又聯名戶口又 OK 咯。咁就最快嘅一個方法去攞到佢所謂嘅遺產。係咁一般人真係唔係話咩超級大富豪都係簡單咁。咁咪可以用呢個方法咯，即係你可以做個 joint account 咯。但係要留意嘅就係你一定要好信嗰個人。哇！因為你要知道嗰個人嗱，例如你老豆同你開咗個 joint account，咁你可以第一件事做咩？將啲錢攞手晒，跟住同爸爸 say bye bye 都唔使啦，就咁就。我聽過，因為 joint account 啊嘛。我真係聽過。